超古理論、天地鬼神、人間奇才，狄金美帶你遊走奇幻大世界，超輪鬼才。各位好啊，我係狄金比啊！我將於12月28日聯同妙醫師同埋加比去廣州大佛古寺進行念經抄經回向，屆時妙醫師更會喺藥王前幫大家把脈化病氣。如果你都想參加嘅話，快啲聯絡我狄金比啦！Hello， 翻嚟新一集超輪鬼才啊！狄嘉你好啊 ！Hello， 嗱，狄嘉，你有冇睇最近啲新聞咧？好多時咧又話一啲藝人去死啊，尤其是今年咧好多，同埋即係個數量多好多，同埋咧都係一啲突發性啊，又話突然間死亡啊，又話原來隱瞞咗 cancer 好耐啊，然後最後都係唔得啊，即係其實有好多喺今年嗱，我唔知係因為啲人即係嘩眾取寵係咁播出嚟啊，定咩？有啲都好後生啊，咁然後我就喺度有啲網上傳聞啦嚇，或者有啲你話陰謀論又好啦，就話咧就係因為關咩事咧？就係關我哋之前打咗嘅新冠針，係啦，就開始發作啦，即係佢嘅副作用開始出嚟啦。所以咧好多時咧西醫因為已經融入咗我哋體內啊，好多時咧西醫咧就話冇啊，突然間心臟梗塞啊，突然間啲血上唔到腦啊，及時醫治唔到就所以死咯，即係好多時都係咁嘅。然後咧我就問阿狄嘉，喂，其實係咪真係關呢樣嘢事咧？嗱，我自己就有打復必泰，係啦，咁我就打咗唔記得2針定3針嘅，應該3針啊！如果你咪出唔到去嘅，出唔到街。咁總之係啊，即係2、3針啦。咁即係亦都係因為阿狄金比咁問咧，咁我就去感受下支針喺我入邊嘅感覺。嗱，呢個就得意啦！我初都唔明阿狄嘉啱乜嘅，知原來阿狄嘉有神奇透視眼咧，去追蹤支針有咩遺留喺身體入邊啊！唔係應該咁講，因為身體嘅結構咧本身就係即係人係好熟悉自己身體結構 suppose 同埋嗰個感覺嗰件事係唔同噶嘛。係咁當年我打針嘅時候咧，我係感應住佢嗰個啲針入嚟嗰個液體啊，我係 feel 住佢係流到去邊嘅。其實咧，好多人咧打針嗰時咧就冇眼睇嘅，打咗就算嘅。你又調翻轉又頂日啦，我係 feel 佢流入我身體入邊。哦，咁因為其實咧呢個同一個敏感度有關嘅，同埋你個譬如你嗰個敏感度或者你嗰個感覺夠強嘅話，其實係 feel 到嘅。係啦，譬如佢流到膊頭啦，流到隻手啦，流到隻腳啦，跟住原來會熱嘅咁樣樣。咁嗰陣時咧就我覺得呢個幾得意啊，跟住之後有啲人因為咁而發燒。係冇錯。係啦，因為佢係流入身體裏面係會發熱嘅。係啦，咁而呢個發熱呢個針咧，其實我曾經都試過打過類似嘅針嘅。係啦，有冇如果你即係啲預防針嗰啲啊？唔係。如果你有做呢個腦嘅顯影啊，係啦，你要打啲顯影劑咧，嗰支顯影劑又係熱嘅。OK。係啦，咁所以其實真係有一啲 chemical 元素係可以打入身體之後咧會變熱嘅。係啦，咁當然啦，咁呢一個即係大家冇乜試咯，希望唔好試到啦。OK。咁但係的確係好多坊間嘅説法就係講呢支針好有問題。跟住之後話亦都係近年尤其是 COVID 之後啦，接二連三好多人走，其實唔單止係今年嘅，你可能講話其實嗰啲演員都年紀都唔細啦，係啦，全部都好似60以上㗎啦。咁你話因為身體自己各自嘅問題，其實真係年紀大而佢會各種因病痛而走，其實都好合理嘅。咁但係會唔會因為其實佢哋唔係真係好大病大痛，但係就係突如其來，就算年紀大就特別容易會離開咧咁樣？因為有啲係直情可能唔開緊工啊。或者好平常生活就累低咁就累低㗎啦，跟住走咗㗎啦，就走咗㗎啦。係啦，係好多突發嘅，同埋都多老人家走嘅，所以變咗即係推算就話嗰陣時因為打咗針啦，跟住加快咗老人家嘅一個衰弱，同埋一個會多咗病痛，跟住就咁樣突如其來。因為點解咧？因為話即係傳聞啦嚇，就話嗰支針咧係喺嗰陣時係抵擋到個病毒啦，但係咧佢其實因為你要太急速去 push 呢件嘢，其實呢支針係有後遺症。即係好多人都會咁樣去推斷，冇㗎嗰一刻你好咗，但係嘅後遺症係之後先發㗎嘛。係，咁所以咧，我就亦都因為今日呢一個 topic 咧，我就真係去感受下我身體入邊嘅狀況。即係自我 body check 係嘛？梗係啦，睇下知阿復必泰支針去咗邊，跟住或者佢嘅液體嘢去邊啦。係。咁當我去凝視嘅時候，或者我去感覺嘅時候咧，我 feel 到我嘅血管入邊咧係有一啲
嘢啦，一嚿嘢啦，即係類似係，其實佢唔係硬的一嚿嘢嘅，佢係一個你當啫喱狀啊，係啦嘅嘢啦，係啦嘅嘢啦，咁佢一嚿嘢喺度，咁係比較硬身少少嘅啫喱，咁然後咧佢係長身扁身嘅，咁長？冇咁長，即係總之有啲長啦，係啦，咁啊，因為我放大咗嚟睇，我即係我係可以睇到血管入邊嘅嘢嘅，似咧嗰套卡通片咧，即係唔係啊？嗰套動漫咧，話咧我哋啲細胞係人嚟㗎嘛？嗱，其實咁講嘅唔單止我，其實我啲學生咧去到高 level 嗰啲咧，佢都可以零視睇到人嘅身體入邊嘅結構嘅。咁可唔可以搬走啲嘢咧？令到啲細胞唔得嘅，純粹睇嘅。先零視先。OK，分開一步步嚟嘅。咁然後咧，咁我見到嗰嚿嘢咧就係一個長嘅。咁然後我就拆解到咧，其實咧嗰嚿嘢咧，其實本身咧，如果對一個身體健康嘅人嚟講咧，係冇乜影響嘅。係啦，咁如果佢啲血管正常啊，佢啲血又正常啊，佢身體狀況正常嘅話，就係冇問題嘅。咁但係如果假設佢嘅本身身體已經係唔好啦，例如佢嘅血管比較窄啦，係啦，又或者係佢嘅血嘅嗰個濃度係比較結身啦，咁咧就有機會咧影響到嗰個人咧嘅個心臟啊。同埋個血管嘅問題啦，係啦，因為你知如果血管窄嘅時候，有機會阻塞咗啦，冇錯，係啦，亦都有機會因為佢嗰個血液個濃度太濃啊，太結啊，咁變咗佢就推動唔到嘅時候，有機會慢慢聚積落去嘅時候，有機會就會再塞啦。因為好多時咧心臟病啦嗰啲咧你即係去醫院急救啦，佢會叫你簽份嘢啦，然後咧就會打支針嘅，嗰支咧就叫溶血針。就係咧，就係貨，因為咧佢就係會認為啊，你心臟嗰啲血管可能硬化啦，可能收窄啦，咁啲血太結過唔到咧，就溶解啲血液就稀釋啲佢，就令佢繼續可以喐到，所以就即係緩解咗你所謂心臟病。之後可能 check 到最後就要通波仔啊 whatever 咧，先至去行呢一步嘅。但係急救嗰下咧就會打嗰支針嘅。所以 that's why 其實呢幾年係多人心臟病發或者心肌梗塞，冇錯，係有嘅。因為我最近早排都有聽過有朋友心肌梗塞，係啦。咁所以咧，如果呢支針咧，其實佢唔係為咗害人嘅，我就 feel 到其實佢係，因為我 feel 到嗰嚿嘢咧係真係有冇喐動啊？隻棘仔喺度嘅。頭先我感試嘅時候咧，就係我隻喺我小腿入邊，係啦，佢就冇上到我身體任何一部分嘅。咁所以如果係小腿就影響不大啦。你咪逼咗佢，係咁逼佢去嗰個位度。我冇啊，冇啊。但係可能我會成日腳髀咯，唔知有冇關係。係啦，咁竟然係咁啊！係啦，咁跟住之後咧，嗰嚿嘢咧，其實你話我又覺得，如果你話即係我覺得身體健康真係好重要。係啊，如果你個血管真係窄啲嘅話咧，有機會即係如果你嗰排唔係好流動或者嗰個血液循環唔好嘅話咧，真係會瀨嘢喎。OK， 嗱，因為咧我頭先即係我問阿迪嘉話你打邊隻㗎？咁你打復必泰啊嘛，係咪？咁我話我打科興嘅喎。咁嗱好多時喺傳聞咧就係即係科興係溝水嘅嘛，即係啦即刻溝稀啲啦。但係然後我問迪嘉，我心諗咁我應該嗰嚿嘢應該唔同啦嚇，簡單嚟講。然後我就問迪嘉。咦，你嗰粒嘢係唔同，不過你有幾粒喎？係啊，因為我就試下零時去睇啊，迪金比個身體入邊嘅嗰啲狀況啦。咁佢唔同嘅，咁咧科興嗰粒咧就係一粒好似黑色圓嘅波子咁樣。即係咪好似粒叫咩啊？應該好似粒芝麻？唔係芝麻，都唔係芝麻。一個波子圓嘅，跟住咧就好有幾粒散佈喺身體唔同部分，即係背脊又有啊，腳又有啊，屁屁又有啊，即係唔同嘅部分咯。咁的確而呢粒，我覺得科興嗰粒係硬身過復必泰，係復必泰長粒過去嘅，短啲，因為一粒波子啊嘛。OK，係啦，咁跟住之後咧就，但係一粒波子又唔同嘅，因為咧你如果係波子嘅話咧，佢個圓形咧嗰個面咧佢係。接觸個血管個頂同底即係一點。即係易滾動啲係咪？係啦。咁但係復必泰咧就長條型，會塞死個位。只要佢窄嘅時候咧，就會好容易就係成條好似麵條啊，或者可以塞住一個海綿，塞住一個位，咁就有啲危險。雖然佢軟身啲，所以其實你有冇話打邊支針係緊要啲？坦白講啊，復必泰嗰粒係硬啲嘅。唔係，sorry，科興嗰粒係硬啲嘅，但係只係佢係細粒啲，同埋形狀細啲啊！簡單嚟講。所以咧，如果假設科興咧，嗰支針咧，即係如果嗰個人咧，嗰啲一粒粒嗰啲嘢咧，
多粒聚集咗喺心臟嗰位咧，就好危險啦。如果佢分開運行就冇乜嘢嘅。突然間喺個迴旋處度全部棘住晒喺度瀨嘢啦。係啦，咁但係因為硬啊嘛。係。咁但係復必泰咧嗰個咧，其實佢個狀況其實佢流動性都高嘅。咁但係咧，我就見佢通常咧，如果係我咧，我就喺腳個位置，其實都唔係一啲好重要嘅血管位啦。係。咁就還好咯。但係如果你話其他人，如果係一啲身體其他部分咧，就近心臟就瀨嘢啦。因為其實咧血液係循環嘅成個人，其實我覺得點都會，即係點都係會揼轉咁行嘅，即係點樣行法嘅啫。係啦，咁所以頭先咧，其實我有嘗試咧用我嘅能量治療咧，睇下有冇辦法去處理啦。即係推佢係嘛？係啦，咁我有佢話有好多方法都做唔到嘅，跟住我就問跟住佢就話有機會電係得嘅。係即係電療嗰啲，你話電係點咧？純粹係可唔可以電棒咁電下自己咁樣去褪咧？佢係電散佢即係將佢嗰個分子變成再細粒啲。嗱，似咩咧？似呢個神石。你明唔明啊？打散佢，你只要有流動嗱，因為血液唔同，點解咧？血液你永遠轉喺個身度。你腎嘅話，你可以排走噶嘛。係。咁如果我整散佢，我依然喺個血液度嘅，只係佢即係散咗。嗱，我唔知佢會唔會再積聚啊？就等於你去水咁，你打散咗啲嘢，冇一殘渣。如果越傾得多，其實佢都係會塞喺個位度嘅。咁啊，我再諗過。唔係，我呢個係理論啫。所以我就諗緊，係咪可以我講個例子啦？係咪可以我整完之後，我可以當流鼻血啊？我用其他方法可以排出咧？或者我哋捐血啦，或者放血啦，即係有啲我哋放血咧，即係換一啲新嘅血咧，佢會用啲梅花針篤可以嘅，咁就吸走咗出嚟啊！換血可以嘅，係啦，但係呢一個係一個好大嘅工程嚟，同埋都唔少錢㗎。唔係啊，拔罐嗰隻咪得咯，換血喎。換血就梗係換晒啊。係啊，要換血。我就係咁住咧，你集中，例如我有粒喺背脊咧，你集中喺個位，然後咧我就叫 ECC 針就篤，然後即刻，因為你已經夠散啊嘛。嗱，我唔知，因為有放血㗎嘛，中醫係，我唔知呢個 work 唔 work，但係牽涉到就係第一佢會走位啦。係啊。係啦，第二就係我覺得換血係 work 嘅一樣嘢，就係因為而家咧好多有錢佬咧，佢哋會特登去換血啊，係保持自己嘅青春。冇錯。係啦，咁所以我覺得如果佢換血嘅話，其實都幾透徹，係將嗰啲舊嘅血抽出嚟。係啊，然後換啲新嘅嘛。然後換啊嘛，咁佢抽出嚟嘅時候，有機會就抽走嗰嚿嘢。哦，我知啦，即係其實你講醫呢樣嘢嘅最重點係咩咧？首先變咗有錢佬先，咁即係㗎啦。有錢人有得醫，冇錢人就冇得醫啊嘛。咁所以嗰個狀況換血係 work 嘅。但係如果唔換血嘅狀況咧，其實可以盡量將佢嗰個危險性減低咯。係，即係打散佢啊嘛。係啊，打散佢或者縮細佢或者係分散佢。但係如果好似你純粹用能量治療，可唔可以有方法打散佢？即係純粹打散嘅。可以啊。即係卜散佢。可以啊。係啊，然後就冇嘅，咪搏上去咯。你有機會，你話換血、抽血、捐血、whatever 啦嚇，可能捐血都係有時走咁到啲你唔知嘅。但個問題，人哋用翻個包血嘅話，都係喎，其實都係循環嚟喎。係啊，都係循環嚟嘅，除非你係放血，即係真係有啲係放血咧。即係嗱，有時我哋啲血咧唔要嘅，唔要唔係，因為人體咧，如果啲血成日唔出咧，永遠都係用翻嗰扎嘅，佢唔會做新血嘅。如果你有點解啲人放血咧，就係放走啲血，啲血多數係暗紅黑色嘅，係啦，然後個身體先至會重新再做嗰血，再新啲血，咁嗰啲咧就有機會就會整走某部分啦。我諗緊呢集出街之後換過真係放血。唔係，我會個粉先揾你打散佢先。我覺得嗱呢個咧，我覺得觀眾可以留意下，同埋我覺得觀眾可以留言。係可以留言，同埋我會真係諗方法去處理呢個問題。嗱，如果你真係有會搞啊嚇，一個叫能量，即係可能你可以叫埋啲學生一齊做啊，即係能量打散嗰粒嘢咧嚇，即係做得到嘅話咧嚇，我覺得係會好多人排隊嚟先打散嘅。試下咯，係咪？係啊，先打散，但係做個梗係平民嘅，收翻少少場地租咁算啦，係啊，咁就打散佢。咁我第一個報名先。你都話有幾粒啊，大佬？其實我覺得呢個嗱，首先第一樣嘢啦，我做呢啲醫嗰啲咧，我就一定係會係做好多驗證啊，做好多實驗啊，同埋我唔會攞人做白老鼠啊，你放心。冇錯。係啦，咁所以我就會當我研究咗，我覺得有一定嘅信心或者係一定嘅穩定度嘅時候咧，我會幫大家手嘅。我知道點樣提高個精準度嘅。
點啊？佢喺上面啊嘛，係佢會教你一啲外星人係咪？係係喎。你問一問佢呢個點樣去提高個精準度，或者佢直情教你咧可以將件事去移去某啲位先嘅。我諗等佢講啦，因為我相信佢哋嘅醫術嗰個科技啊，即係如果有追蹤我哋上一集啦嚇，係啦，有集啦，跟住之後就講緊其實外星人係教緊我一啲新嘅醫術啊，係或者能量治療。咁我會同佢研究下，如果真係有一個好嘅方法去處理呢個問題嘅時候咧，咁就會解決。佢啱啱回應我，哇！點解人類咁蠢打啲咁嘅嘢喺自己身體入邊？你同佢講咯，因為嗰段時間唔打我出街。係同埋唯有治標治本嘅問題，同埋嗰個醫療嗰個技術，其實我哋人類都仲係好弱。係即係其實我哋因為未到嗰個位，冇辦法，即係只可以即係山草藥咁樣暫時醫住嘅啫。嗰陣時係。佢哋好簡單嘅，佢哋有個機器咧，好似嗰啲磁吸嗰啲咧，佢會吸住嗰個嘢，跟住就係抽嗰個嘢出嚟咯。啊！即係佢哋嗰部機器已經係好快啊！即係我明，但係嗰部機器喺香港唔係喺地球量產唔到嘛，大佬啊！如果你哋有睇嗰個咩嗰個叫咩咧？喪屍嗰套咧，嗰個唔係喪屍嗰套異形啊，係異形嗰個女主角咧，咪成日走一個床嘅機器啦，跟住入去佢就幫你做手術嘅。嗰套普羅米修斯大家入咗個倉，然後咧就自己撳，然後咧就自己喺度嘟嘟嘟嘟嘟喺度整啊嘛。其實佢就類似嗰部機咁樣。OK。不過對佢嚟講好簡單嘅嘢嚟。係。但係佢就話點解要放嚿嘢？好似放咗嚿膠入個身體咁咯。係啊。係啦。唔係我哋都明。所以個膠就會塞住，令到有機會心肌梗塞。但係呢一件事其實唔係陰謀論嚟嘅。哦。點解咧？呢件事我睇到佢哋個原意係好嘅，係因為佢哋嗰個膠咧，好似係將啲病毒或者病菌吸住，係然後將佢蠶食咗之後咧，就唔再喺身體度發酵，哦，就令到佢唔會病咯。但係喺外星人睇呢嚿嘢係硬膠㗎喎，即係硬膠。同埋佢話最大問題係話佢話係一啲好原始，譬如假設咧，你受咗傷。你冇任何救傷物品喺身，你只有一塊 M 巾，咁咪拍塊 M 巾俾你，嗰種感覺咯，對佢哋嚟講，係啦，咁佢就即係低端醫療咯，係，咁但係佢就話得啦，佢話呢啲嘢好小事嘅啫，等我再分享話俾你聽點樣拆解啦咁樣。咁但係佢要先認識到我哋個醫療技術又去到咩位置先，所以嗰啲我哋做到嘅嘢，嗰啲我哋做到啲算啦。係啦，咁啊，所以如果我研究到好嘅話，可能就係可能推出下啲下集，因為呢個我都會報啦。OK，但係如果呢樣嘢即係迪嘉你睇到啦，咁因為人咧其實有好多而家有好多時咧就話喂，突然間心肌梗塞，但係佢冇先兆嘅，因為佢冇先兆咧，因為佢本來就冇呢啲嘢，因為有時候好年輕都會出現嘅，因為有時啲血管啊咁 whatever 咧，即係你大家飲食啊作息好大關係嘅嘛。如果好似真係好似 touch wood 你話喂嗰係啱啱碌到嗰度，咁就真係咁嘅咯。其實我覺得同因緣業力都有啲關係，即係同身體嘅狀況有關係啦。所以其實做下運動啊，保持下身體健康啊，係真係減低呢啲機會率好多啦。第二因緣業力就係有機會可能明明唔塞㗎，就因為你個人民塞就塞埋咯。哦，係啦，啲人咪成日講叫啲人放低啊，睇開啲嘅，其實唔係錯嘅。即係其實嗰嚿膠原本冇咁膠嘅，如果你本人好膠嘅話，嗰個膠就更加膠。差唔多，係啦。咁所以你話嗰個狀況其實有啲人話啊，唔係啊，不斷去賴支針咁樣樣。其實咧，我唔知大家有冇留意啦，即係我自己做好多即係研究啦，好多人嘅病咧無因不成病嘅，係而講緊個因咧係同一個人嘅個人修養、處事、思想同埋行為係好有關係嘅，即係點解頭先講話嗰個人唔交就唔會好交？其實嗰個人矇塞嘅話，真係個身體嘅嗰啲五臟六腑啊、血管啊或者啲筋骨啊都塞啲同硬啲嘅。冇錯，係啦。但係如果嗰個人咧係譬如冇乜主見啊、冇乜 idea，個人都軟皮皮嘅，係連啲筋骨都軟皮皮嘅，係啦。咁所以如果身體同個性或者同一個人設係好有關係嘅話，其實某程度上，將自己係調用到一個中庸之道嘅話咧，其實你嗰個血管嗰個彈性又會好啲啦，跟住之後你嗰個血液嗰個流動亦都會順暢啲啦，咁其實就會大大減低你再受任何風險嘅機會咯。冇錯，即係大家可以睇下一個咩
疾病嘅心因啊，即係呢啲嘢咧，其實有關聯嘅，同埋咧有好多時咧大家可能會睇到咧就係咧，當你嘅周圍嘅嘢咧開始變差，即係真係嘅，有時會㗎，然後你個心情又好差，係咁嗰陣時咧，其實咧係你某啲身體會出現問題嘅先兆嘅。因為嗱，人有三衰六旺㗎嘛，我就當係關於有時有啲關於因果啊嗰啲出現咧，任何冤親債主 whatever 都好咧，係等你衰嗰時咧先至埋到你身嘅，旺嗰時係埋唔到嘅。啊，喺旺嘅氣場都勁啲。係啦，因為係埋唔到嘅。當你冤親債主埋到你身嗰下咧，佢就會即係你嘅能量好衰啦，已經係啦，利用到你任何嘅有啲北位咧，就可以搞你㗎啦。呢個係好啱嘅，同埋有一樣嘢就係話，我最近即係譬如我身邊都有啲好負能量嘅人，佢負能量度咧係每一樣嘢都覺得有問題啊，每一樣嘢覺得會衰啊慘啊，成日個樣都苦苦地地。係啊，冇錯，我都有啲係嘅。總之永遠係由負面出發。係啦，跟住之後咧，佢就成日病。哦。跟住我就話我又病啦咁樣，跟住一病咧，佢唔係病一個禮拜幾日嗰啲，佢病就病2-3個月㗎啦。哦。就算係簡單去到感冒嗰啲病。係，跟住我就同佢講話，不如你唔好成日諗自己病，你可唔可以諗住自己好翻咗？係咁，你係咪成個人嘅狀態好唔一樣？跟住之後遇到有問題，佢就遇到有事發生，佢就覺得死㗎啦咁。跟然後又或者係佢會覺得件事就習慣將小事化大。即係明明好小事嘅時候，就覺得就會影響我死啦！我後面行成點啊？我嚟緊會點做啊？跟住已經諗到幾十萬樣嘢嘅一啲負面嘅結果。跟住但係其實佢呢件事都可能其實黐塊膠布就冇事㗎啦。跟住佢就已經諗咗好多嘢。咁變咗咧嗰個人嗰個無論個人嘅狀態，我唔知有冇試過咧？你係唔想佢坐喺佢身邊㗎？係啊，冇錯，好苦啊嘛呢個人。係啊，你就想走開㗎。佢呢個好苦咧，我識一個咧，好苦唔緊要。第二樣嘢，佢唔聽你講。即係例如咧，你加埋一齊㗎，即係你講啲即係正能量嘅嘢咧，佢 reject 你嘅，唔係嘅呢個世界。因為佢彈走晒。係啊，佢彈走晒嘅係可以。係啦，跟住你知唔知佢？我哋見到佢每一次都好似有一種感覺係，即係當佢情緒到咧，係生人勿近。係啊，之後咧有一次咧，咁啊，即係例如講個例子就我3個人食飯啦，然後我知呢個人開始放負咧，唔好意思，我首先我想整啲嘢你陪一陪佢先啦，即係佢俾人講咧。然後走完之後啦，之後嗰個人就鬧我啦。你做咩走啊？之後咧，佢話永遠唔會同呢個人單對單食飯，因為佢放得好負。但係我一 feel 到有負咯，我起咗身啦已經。即係冇辦法嘅，因為呢樣嘢咧係佢自己即係成個發出嚟嘅。但係我覺得咧呢啲人咧，即係我咁講啦，即係你當係即係估啦嚇。其實佢咧，如果係一啲好負嘅環境咧，可能咧佢周邊出現負咧，就佢自己唔係好負。例子咧，佢係做殯儀。哦，即係佢周邊都負冇㗎啦，生死一體化嗱，又死啦，又一個死啦，即係可能嗰件事已經融入咗周圍啊，跟住負得正。係啊，我唔知可唔可以咁去應咗件事去。嗱，或者咁講啦，如果想知道自己係咪一個負能量嘅人咧，或者係好負嘅人咧，其實你睇你身邊嘅人多唔多向你放負嘅先。係啦，如果你覺得聽一啲負面説話，你覺得係冇乜太大問題嘅話咧，其實某程度上你嘅思想係接受咗負面嘅嘢，係啦。咁但係如果你係一個好正面嘅人咧，你聽到啲負能量嘅嘢，你會覺得周身唔自在啊。跟住就話點解你咁諗㗎？跟住又或者係好難走埋一齊嘅啲人，我話俾你。係啊，咁所以好快就冇㗎啦。咁因為有啲人同我講咧，我好正面㗎，好正面㗎，但係去到遇到某啲事情嘅時候，佢講每一句説話都係負。係啦，跟住我話我間唔中係咁嘅啫。你其實少少東西已經測試到佢啦，即係可能。睇一個 YouTube 或者睇一篇文章或者睇一張相，佢講出口嗰句説話咧，都已經係負咗㗎啦。係冇錯，同埋咧，即係如果你話即係識啲咩朋友啊，或者可以大家正面啲咧，開字啊。咁啊，我講真㗎，即係佢因為佢個腦唔會諗呢啲嘢，即係我哋唔好認為我貶義佢，因為咧有啲真係咧有啲好天真啊，或者係咯咁，即係然後哈哈嗰啲。其實係好啲嘅，應該唔係話揩字，係啲比較簡單，就係揩唔諗咁多嘢嘅人咯。咁其實有啲人係好簡單生活嘅，係啊，同埋即係比較簡單傻傻。佢嗰種方法係咩咧？佢係唔想將所有嘢諗到太複雜，同埋佢會覺得唔中意八卦其他嘢，係咁你有得咯，有隻蛋咪有隻食蛋咯，有個飯咪食飯咯，比較簡單，冇咪冇咯咁樣，比較簡單啲。咁所以我自己覺得係點樣去發現自己嗰個狀況係咁咧？你多啲留意下你身邊嘅人，
如果你頭先講啦，聽到啲負面説話，你冇乜感覺，你覺得好認同嘅咧，有機會你嘅思想都係負面嘅。係啦，如果你話去到一啲事情，你發覺自己行得唔順嘅話咧，嗰段期間嘅你都係負面嘅。OK。係啦，因為一個正面嘅人咧係唔會咁唔順嘅。係啦，因為一個正面嘅人咧，佢唔會覺得唔順嘅嘢係唔順嘅。冇錯。係啦，咁所以當你覺得你嗰排好唔順嘅時候咧，其實你都係處於一個負面狀態，因為冇可能人係永遠正面狀態㗎嘛。冇錯。係啦，咁如果你處於負面狀態嘅時候，咁你做啲咩啊？跟住即刻調節自己，喂，唔得啊，我要醒啦，我唔可以再咁樣沉浸落去啦，咁樣。唔係㗎，如果一個好正面嘅人咧，就算遇到啲唔好嘅嘢咧，佢都好正面嘅，因為我識有啲朋友啦，即係聽眾啦，佢話我今日拜完神好開心，我嗰日天光咗，雖然我啱啱撲咗街。係佢真係咁講嘅，但係我覺得佢係對我好嘅，重業輕判，即係佢個念啊，已經可以去到有時都係我戒親，咁應該係重業輕判啦，咁啊是但司法交判咪冇嘢咯，冇嘢㗎，即係其實咧，如果一啲正面嘅人咧遇事咧，佢諗件事咧係唔會俾負能量侵入咗嘅，唔會扯得更低咯。係啊，咁但係咧，你呢個 case 我有少少番外篇啊。其實出面嘅人咧亦都有啲會去過度解讀啊。係，佢過度解讀咧就係咩都是因為神俾我安排，或者係呢個世界俾我安排啦。咁然後咧佢去刻意令自己正面。哇！但係刻意令自己正面嘅時候咧，其實某程度上係逃避緊去面對當其時嘅事。係啦，呢個係一個另外 side check 要可以討論嘅 point 啊。咁所以你就話咁死啦，咁迪嘉你想我正面定唔正面？你搞到好似我正面都好似唔啱，正面又唔啱咁樣。你係唔覺意咁正面就係正面噶啦，你唔刻意地正面而出現正面嗰個咧就係真正嘅正面啦。你咁樣講係形容好似係好啱嘅，但係咧有一樣嘢就係佢啲觀眾好難分噶嘛。係啦，咁點樣去令到自己真正嘅正面咧？就係其實正面係一個長時間作戰嘅狀態嚟噶，因為畢竟人會經歷好多高高低低。係。而你會唔會有一個力量，唔單止帶動到自己，甚至乎帶動到身邊嘅人都積極啲啦，唔好咁頹啦。即係還是你身邊圍住一直都係啲咁頹嘅人，或者一直都係一啲好唔單止負能量啊，係覺得對呢個世界冇希望啊。跟住然後就係每一日都係諗緊，我都唔知幾時死㗎啦，我人生都係咁㗎啦。係啦，咁你調翻轉頭就係如果你身邊都係呢一個長期都係呢個狀態嘅話，你都諗下自己，你係咪想個人生係咁？係啦，好似我今日嘅 post 出咗一個就係人係可以笑住過，亦都係喊住過。你會揀笑住過定喊住過？冇錯，睇人哋 YouTube 又係睇我哋 YouTube 又係睇，點解睇人哋唔睇我哋咧？咁梗係睇我哋啦，係咪先？係咯，唔使揀都唔使諗啦，係咪先？係，所以其實有時咧有啲疾病咧，就算你話之前我哋講啦針都好啦，其實亦都要配合翻你自己身體啦、而家狀況啦、你自己嘅情緒狀態啦、你自己嘅因緣業力嘅狀態咧，而先至去構成嗰一下，即係生死嗰下嘅。係啊，所以嗰個機會率唔高嘅。冇錯。同埋我都同大家講咧，其實我近呢2年其實都好積極做運動嘅。係啦，即係基本上一個禮拜都做3-4日啊，4-5日嘅。即係日日都做 sit up 噶嘛，起身嗰下有一下都要少。我唔係㗎，我每晚都做 sit up 㗎。係我每晚都做100下 sit up 㗎，差唔多。咁犀利嘅。其實好短嘅，好快㗎咋，幾分鐘搞掂。下次拍嘢露腹肌啊！期待係啦，咁但係呢一個狀態，其實我想同大家分享就係我呢1年咁樣 keep 住持續做，將運動變成習慣之後咧，我覺得我自己身體嘅狀態係好好多。係啦，直情係可能回復到可能年輕多10至15歲嘅嗰個狀態咯。OK。係啦，咁咪得10幾歲，你而家20幾歲啫嘛。差唔多啦。係啦，咁所以其實嗰件事你就會 feel 到自己啲動作啊，譬如啲行動啊，或者精神力量都唔同咗。同埋你有冇留意咧？早排呢2日㗎咋？阿任達華喺個舞台上面撲親。係啊，冇錯啊。佢個身手敏捷到完全真係唔係一個70歲嘅其實我話俾你聽。佢呢下撲親嗰下即係新手咧，我都唔在，即係我唔覺得。有一次佢喺國內做活動，俾人懟一刀嘛，攞人刀嘛，根本保安啊都仲未即係有反應啊，佢已經喺度擋刀啦。佢喺度自己擋刀啊，佢好犀利嘅呢樣嘢。同埋你諗下，其實任達華以前係唔係做打仔噶嘛？即係佢唔係做動作演員噶嘛？係都文戲比較多噶嘛。但係其實你見佢係
勁愛錫身體啦，係好 fit 嘅，係啦，仲長期運動啦，每一日都運動啦，仲要即係佢食好多補品啦。我諗佢我好記得之後，卡士蘭嘅喎，佢出完呢個之後咧，佢個補品會大賣咯，因為真係好 work 嘅件事係啦。咁所以呢個好好嘅廣告，同埋你見到佢落地嗰下咧，佢係嗰種跪住嗰種，唔係趴喺度嗰種咧，其實係顯得佢嘅手腳嗰個靈活度好高，同埋佢有反應啊。係，即係因為反應好快，係啦，因為咧嗱，我當啊，你嘅意識上有反應，未必控制到你嘅身體即刻做得出反應，即係去到呢個歲數講緊，係啊，但係佢依然係可以意識得到，而個身體喐得到。係啊，同埋譬如好似我去因為經常有通淋巴，即係我嘅經絡噶嘛，係連嗰個經絡師都同我講話，哇，你啲肌肉筋骨有翻彈性，個彈性好強。你諗下，我都係仲後生，佢都講緊呢樣嘢。咁大家可能如果觀眾可能唔同年紀嘅時候，你唔早啲開始啊？你唔通80歲先可以做運動咩？唔係都好嘅，都好過冇㗎。你去到80歲嘅話，係啊，咁得嘅。我相信大家有呢個福氣嘅。咁所以咧，我覺得縱觀嚟講，無論 Covid 嗰支針係咪讀唔讀好，或者係咪有啲咩陰謀論都好啦，其實我覺得自己保持自己健康係重要過一切。都係嗰句啦。即係如果迪加研究到可以打散嗰下咧，我通知大家，我第一個步係啦，同埋咧，當大家學咗能量運用嘅時候咧，係有幫到手嘅，係自己幫自己打散添，同埋可以自己個能量強啲咧，其實個身體好多㗎。唔緊要，首先第一樣嘢你幫佢打散，第二樣嘢再教我哋點樣幫人哋打散。係嚟，係好，咁今日時間差唔多，我哋下週再見，好，拜拜。